好節目，咁我係阿林 Sir 啦。Hello，我係工程啊。咁大家新年好啊！有咗新嘅一年啦，我哋踏入呢個馬年啦，咁啊先同大家拜個年啦。喂，咁我工程梗係祝大家馬到功成啦。係啊，大家有冇喺呢工程嘅網頁即係個 fans page 嗰度睇到啊？工程有個讀者好有心好似。係啊，佢直情即係佢唔係佢寫嘅，但係佢唔知佢可能樓下啲街坊定咩咧，成有張寫揮春咧就寫住馬到功成，但係工程咧就係小弟個名嘅，咁我都好 thank you 個讀者啊，真係。係，總之唔使諗咁多啦。咁今年都係你工程哥噶啦，咁啊今次夾到咁夾，咁啊你問我就喺屋企貼下揮春咁樣啦。貼下揮春啊？係啊，咁啊同埋我就有特別任務就我啊梗係派利是啦。係啊，林 Sir 結咗婚噶咯，好多少女聽到都有啲失望。係有啲心係有啲失望啊！呢個係講俾我老婆聽嘅。係啊，咁啊，所以我哋任務就要派錢啦。點啊，阿成哥，對於你又可以又可以吸利是之餘，又可以吸下啲少女啦。哦，吸利是又可以吸納啲股票啦，幾樣嘢你都吸到喎。我吸下利是啊，因為小弟又未結婚，咁啊吸下利是。我知阿龔成未結婚嘅，我明再重多一次。係。我頭先都問阿林 Sir 攞利是啊。係，唔係我自願嘅，係我自願嘅。咁呢啲作為結咗婚嘅就大家識做啦。係啊，其實即係我哋攞埋啲利是咧，其實數下都唔少嘅。即係尤其是可能你係小朋友啊定咩咧，你真係未夠18歲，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大嘅金錢來源嚟嘅，真係。係啊，即係講真。即係你做嘢啊嘛，比上我自己嗰陣時，我記得即係你知我細個嗰陣時都1990幾年啦即係1980幾嗰啲我都係好細個就唔記得啦咁啊嗰陣時都好等待緊，即係每年農曆年嘅到來啊。係啊，好期待嘅真係。我每年要買啲咩 CD 機啊、MD 機啊、遊戲機啊，全部就睇過一劑㗎啦，師兄。咁好努力拜年喎，真係。我都相信我唔係屬於最努力嗰種。係咩？不過我記得嗰陣時，確實97年之前咧，收一封5嚿水咧，即係有啲親戚都 OK 嘅。就唔難嘅，咁過咗97年之後咧，真係年一嚟啦，過咗97年之後，可能我人比較大咗少少啦，都唔係太好意思成日去掃街啊，去揾人拜年。二嚟啲親戚嘅利是面額明顯少咗。哇！我呢啲可能我細個即係公屋大嘅啫，啲冇咁富貴親戚咧，冇啲5嚿水咧。不過唔知阿林 Sir 咧，即係住嘅地方唔同，有冇玩過呢樣嘢咧？即係我公屋以前有玩嗰樣嘢咧，就係咧，即係寫財神。周圍拍門，跟住問人要唔要財神。我未玩過，不過我知係啲乜。你知係啲乜？我哋屋村好興呢樣嘢喎，啲小朋友，即係細個我同我啲街坊就係咁樣揾錢嘅，大佬。咁樣每年嘅 revenue 有冇留意大約揾到幾多咁咧？又唔係好多嘅，不過叫幾廿蚊定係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因為真係哇20幾年前，但係我記得我做過呢樣嘢咯。多你又真係唔係好多啦。咁我都同意啊，龔成係一個好有生意頭腦嘅人，佢每一分鐘都諗住咧點樣再喺錢入邊再揾錢嘅。哦，即係。咁但係你可唔可以幫啲大家嘅廣大讀者諗一諗咧？佢將個手頭上嗰1萬幾千冇，應該冇1萬利是啊，幾千啦，幾千利是錢，其實有冇搞咧？幾千啊？嗱，幾千你話攞嚟買股票啊，或者唔知即係炒短炒啊 K 卡，其實就即係當交學費咁樣。嗱，我自己覺得咧，如果我係後生仔，我就幾千蚊咧，真係攞嚟創業嘅。你幾千蚊其實好多嘢搞嘅係。幾千蚊點？唔好睇少幾千蚊喎，大佬。幾千蚊可以創啲乜業咧？幾千蚊有實質嘅，同埋啲虛嘅。虛嘅。嗱，虛嘅咧就網上面嘅啦。我講實質先，因為實質嘅就少啲。莫非幾千蚊買套衫，將自己淋油淋到成身白晒，好似嗰啲外國街頭賣藝嗰啲。哇！呢個都係個方法啦。即係去嗰啲咩旺角行人專用區揸個兜，然後等人打賞。哇！又冇講揸兜。係，我唔啱，新年冇講。持着一個向途人器皿向每個途人問候。係啊，每個途人講句恭喜發財。咪幾千蚊都好啊，做咗好多嘢嘅。即係大陸咧，以前我真係幾年前啦，就喺大陸可能入啲貨咁樣咧。其實幾千蚊入嚟，跟住攞嚟香港賣。嗱，而家新年期間，即係大家都見街上面可能出現咗好多，咦？平時唔見嘅小販檔喎。係。咁當然我就唔係話鼓勵你去做或者咩啦，咁純粹我見到嘅現象，咦？其實你諗下，點解人哋做到你做唔到咧？呢個會係一個機會咯。呢啲係實際嘅喎，即係就算唔講呢啲，我唔知犯唔犯法啦呢啲，講啲實質嘅嘢。
喂，我幾年前真係有試過去黃金海岸度擺下檔，其實都係喺大陸攞貨係幾千蚊，攞嚟跟住喺度擺。咁而家嗰度就接咗㗎啦，嗰度冇馬達嗰度叫做咁啊唔存在。咁但係以前喂都係幾千蚊玩到，啲租又平又成咁樣，又係一啲好實際嘅生意。問題喂，你肯唔肯去試先？都係幾千蚊。係啊，不過以前就攞貨易啲啦，可能大家攞個貨都知去廣州一德路嗰度大把貨買啦。不過聽講一德路都貼晒啦，其實有冇聽講話好似而家全部一德路嗰啲去晒淘寶變虛擬鋪頭㗎？係啊，而家就虛擬㗎啦。所以我話頭先做生意有兩邊，一個實一個虛。頭先講啲實，我一開始講話啲實嘅，好快講完，因為而家呢個時代咧。就去咗虛擬世界啦，已經係。係。新年虛一虛。虛一虛。保證唔會窮。哇！唔啱啊，我諗 Sir。係，再諗過先。係，慢慢諗啦。係啦，總之而家咧就變咗一個網絡嘅時代。我哋諗下點樣網上面咧？喂，唔需要話真係好大嘅本錢，幾千蚊甚至更加少嘅，好多嘢玩啊！有突啦，幾千蚊。其實網上開盤生意你掂嘅，整個微博係嘛，或者開個 WhatsApp number 嘅，搞掂㗎啦，做到生意㗎啦。係啊，你開個網卡亦都好簡單。所以你話而家創業難就，我同意鋪租就扼殺咗好多企業嘅生存空間，呢點同意嘅。不過係咪冇路走咧？又唔係嘅，真係。真係成日啲人怨咩鋪租貴，credit card，喂，時代都唔同咗啦。諗下，喂，可能你真係要間實質鋪係咩？會唔會將間鋪擺咗喺樓上嗰度，但係揾啲資源谷起個網？喂，一樣有好多人流去你個網，跟住將啲網嗰啲人扯去你間樓上鋪度，條數一樣翻到嚟。係啊，有時經過地鐵站見到有條友成日都6點零喺度，原來佢日日都喺度交收電話。咁應該佢係嗰啲我網上睇，而家買電話你知唔一定去電話鋪啊，你尤其是而家有啲電話1000零2000蚊嗰啲可以網上過數，係即刻交貨俾你嘅。係喎，真係做好生意喎。好多古靈精怪，我早嗰唔知半年前、1年前睇有個節目，講啲人就喺網上面做拍賣嗰啲，即係唔知咩嗰啲網拍賣嗰啲咁嘅嘢啦。咁佢喺唔知大陸攞啲貨買，不停做交收，佢成屋但係都好混亂嘅。當然佢屋企即係會係即係好多櫃啊，好多成，但係一個月佢唔知話揾4-5皮啦，可以係。話冇 OK 喎，有啲人2個月人工㗎啦喎。係啊，即係呢個就係其實你肯唔肯真係試下，你咪試下第一步先，你幾千蚊利是錢。咁第一步，和敏如何走出第一步咧？第一步咧就係你真係咧真正咧就可能，喂你可能開 Facebook 又好，你真係上淘寶又好，你買下貨，去淘寶商城搞間虛擬鋪頭。你真係買下貨，或者你真係 Yahoo 嗰度亦都有啲拍賣 kick 卡嘅，你攞啲貨走去賣又得，你 Facebook 開個 fan page 又得。或者你問我就會覺得 fans page 會當然好啲，因為一嚟啦，你知我同工程都做緊啦；二嚟你想揾人同你做個買嘢，都係要即係講嚟講去都係揾一班欣賞你嘅產品嘅人嘅啫。係啦，咁fans page 確實係聚焦到一紮人嘅。事實上我哋都係即係仲喺度做緊呢樣嘢。不過我發覺咗呢個問題係我屋企人問我嘅。佢屋企人搞唔清楚 Facebook， 因為佢問我問題就係佢開咗好耐都唔知道自己係咪成功咁開咗個 Facebook 嘅 fans page。你屋企人係講緊你父母啊？呢條問題問嘅係。我唔係太好意思答你。不過我想講某啲人佢係搞唔清咗 fans page，即係譬如佢咧有個 fans page 叫做柴娃娃咁樣啦，佢搞唔清呢個柴娃娃究竟係佢個人專業定係即係自己啊，定係一個 fans page。其實兩樣嘢有咩唔同，同埋點樣先開到 fans page 嘅咧？其實開 fans page 就好簡單。即係你知我哋呢啲由最初出發嘅，如果有啲聽眾聽到呢嘢覺得悶嘅話咧，咁就冇計啦。我哋係由最基本出發嘅。點樣去開個 fans page 同埋 Facebook 嘅 fans page 係啲乜鬼嘢咧？Facebook 嘅其實 Facebook 咧佢開咧有幾種嘅，有啲就你最簡單係自己個人啦，即係個人就唔係講一 page， 個人你就自己嘅。個人我相信大家都有啦，即係你用緊嗰個啦。但係個人咧最大嘅限制咧就係佢會限制咗你朋友嘅上限嘅。係啦。如果冇記錯就係5000個咧就去到個 Messenger， 佢就唔俾你再識更多朋友。同埋大家留意，你嗰5000個朋友，萬一如果有人篤爆你話俾你聽，你用個自己個 personal 個 page 嚟做生意咧，Facebook 係有權 ban 咗你嘅 page 嘅。咁你知啦，生意呢家嘢通常做得細嗰陣時咧，都唔會有人搞你嘅。萬一旦你開始揾到錢嘅話咧，你應該好快俾人舉報啦。所以我呢啲咧成日諗嘢咧係諗啲升逼啦，諗啲大啲。我成日同啲學員講都係啦，佢哋諗大啲，
所以變咗一開始如果諗大話，咁你就唔會諗呢啲細嘢，你就會假設自己終有一日係俾人撳㗎啦。咁樣你就唔會啦，係咪係先？成日諗嘢你諗啲大啲先得㗎嘛。開大嘢就要開個 fans page 先。係咁啊，開 fans page 啊，咁開 fans page 好簡單嘅，你自己本身有個原本嘅個人 Facebook 已經可以係唔知隔離右手邊有啲位俾你 click 嘅，其實佢成日都會。即係你都見到佢有啲 Facebook 嗰啲漏你開定係點樣？喺右手右上角嘅 admin 掣撳入去，可以唔知咩標個 fans page 㗎嘛。好，總之佢不停會漏你㗎。不過如果大家想知道 exactly 個掣點撳，你可以喺 Google search 下標 Facebook fans page 咯，已經有好清楚步驟教你啊。哦，其實與其 search，不如自己落手去撳。你衰咗嘅有幾限輸咗啲咩啊？係咪？唔係啦，呢啲輸嘅係零嘅，我哋講到明係呢個。無本創業，無本創我哋成日都係講無本創業或者小本創業咧，幾千蚊可以做到啲咩？咁標到個 fans page 一開頭就 set 個名啦，諗個名啦。不過個名就初頭就大概個名啫，因為如果冇記錯，好似200個 like 樓下都可以改到個名嘅。個名建議大家啦，諗個名最容易，最好就易啲 search 到啦。你唔好諗啲太難嘅字，即係如果你整個字係咩嗰啲即係你讀都唔識讀啊，寫又唔識寫啊。咩海龜同好會咁樣咧，個龜字已經唔係人人都識打啦，再加上海龜呢樣嘢，我相信唔係咁多人中意嘅，咁所以咧就呢啲咪好難 search 咯。呢啲難 search，但係海龜同好會你建立咗之後，就真係嗰班係好中意海龜嘅朋友喎。咁又係喎，係喎，當然係㗎。咁你自己取捨咧，呢啲又係。係，不過當然你要自己係對海龜咧，又係好有研究心得嘅。係，可能係龜仙人啊。係啦，你自己個名就叫做龜仙人。係啊，可能係咯。係。即係變咗你改名都，即係要花少少心思嘅係。不過200個樓係應該都我冇記錯可以改到嘅係。係啊，咁啊開頭就標到200個樓上，你就唔可以再改名。咁同埋留意喎，開頭你整個 Facebook 之後咧，你就梗係好想俾條 link 人，然後同你啲 friend 講整個 fans page 啊，就係發達㗎啦咁嗰啲咧。咁但係留意啊，你要個 fans 我唔記得好似有25個人 like 你個 page 咧，你先至會有一條專屬於自己 fans page 嘅 link， 然後將嗰條 link 俾人嘅。不過我相信大家搞得生意，你應該世界上都有25個朋友㗎。係啦。如果連25個朋友都冇，咁你應該未必適合搞生意。係啊，同埋你搞 Facebook 有個小嘅 tips 俾大家啦，就係你自己不妨開多幾個 account 先。即係你開譬如即係唔係話叫你造假，而係你可能開3至5個 account，咁你可以知道咧，你譬如呢個 account 做咗某啲咩，跟住咧你再另一個 account 你嗰個見到嘅情況係點樣啊？即係你可能個 page 喂 po 咗某啲嘅嘢，你如果一個係 admin，一個唔係 admin，佢會見到啲乜嘢咧？即係你會慢慢試到啊！你 share 定咩？你呢啲慢慢摸索嘅係，咁大家都可以慢慢試咯。其實試唔使錢，大家放假咧冇嘢做就嗱做啦，係咪先？係啊，趁而家農曆年，即係大家話唔定都係 hea 地啦，唔知啊，當然有啲人上晒力做嘢啦嚇。咁就用呢啲時間，其實打工係有個好處就係你有啲時間可以利用公司嘅錢而做緊自己嘅嘢㗎嘛，係咪先？咁啊呢啲最好。咁啊，你話個 fans page 係咯，即係 set up 咗之後，咁多人有好多嘢留意嘅，咁不過你話點解要 set fans page 咧？因為其實你可以幫自己累積一紮 fans。其實呢一樣嘢每一間公司都需要。實質鋪頭都好着重呢件事嘅啦，而家係。所以其實咧有個商機咧就係、如果你係呢方面好強嘅，你啲網上面嘅 Facebook 啊做 marketing 啊宣傳嗰啲好強嘅話咧，但係咧有咗好多傳統嘅鋪頭佢係唔識做呢樣嘢。咁只要你諗到點樣幫佢做宣傳，幫佢配合，你話喂同佢 share 喎，喂我條橋幫你為揼個 Facebook fan page 又好，搞啲乜嘢都好，跟住可能你幫佢試下做優惠啊、kick 卡啊，幫佢谷起嗰個 Facebook 啊，咁其實喂你已經運用到你嘅 technique 㗎啦，係。係啊，其實市面上有啲公司嘅，好似係 Guru Online 啦，或者有其他啦，Guru Online 就比較大嘅一間，咁佢哋就。即係其實就專做啲 consultation，幫啲客去做啲 web 嘅 promotion 咁樣啦。咁其實佢 under 佢都有好多出名嘅 blogger 或者人氣嘅人啊，例如 Plastic X 啦，例如某啲你成日睇開嘅 blogger 啦。不過唔係我話咁其實佢哋都係同佢哋好有關係，或者幫佢哋手貼文。咁你既然而家網上世界咧，嗱我咁講2000年嘅 Tom.com 拍炒過一轉啦。不過嗰陣時我想好震撼喎 Tom.com，唔知你嗰陣時大家炒股票未啊？因為小弟嗰陣時已經炒股票啦。炒股票啊！記憶猶新啊！咁。我冇炒過呢隻，走咗寶添。
少咗一個輸錢嘅機會。係啊，少咗個輸錢。係啊，好彩我都冇炒，但係我當時如果冇記錯係讀唔知 Form 6嘅，啲同學都有炒嘅，我已經有炒緊股票嗰陣時係，即係見到大家都係好瘋狂嗰陣時就直情 Tom.com 係派咗啲申請表咧，當時未興網上面咁認購係咩？哇唔知話百幾萬份係唔知幾個鐘頭冇晒，跟住啲人逼爆玻璃上新聞癲晒嗰啲喎係。係啊，連啲阿婆都想識架湯。哇係啊，但係唔知咩叫 .com。即係等於嗰陣時千年蟲係一隻藥，阿婆都係要買嘅。係啦。咁啊，係咯，即係你見。不過你問事隔10幾年，而家有咗手提電話咧，喺網上應用就真係即係成熟好多。相信而家有一番光景。又玩另一個層次啦，即係開頭就可能你 hit 網啊 hit 成，咁而家你頭先阿林 Sir 講開手提電話，喂你亦都可能會唔會係啲 Apps 或者咩嘢，又係另一個層次嗰啲嘢。其實即係創業商機 kick 卡。就成日都存在嘅，你講緊幾千蚊利是，其實佢都做到好多嘢嘅。係啊，睇你做唔做嘅啫。我哋都嚟緊希望揾啲創業嘅猛人第時嚟到，咁同我哋多啲 update 下關於創業嘅資訊。應該啊，因為好啱好多真係想向上流嘅後生仔。係呢個都係我哋個網成立嘅目的。係啊。喂，咁另外一樣嘢。阿成哥好似你寫緊本贏喎。係啊，贏啊，唔係新年新年流贏啊，搞成點先？係寫緊贏。咁依個就如火如荼嘅進行緊，因為都寫咗成半年。你知我寫就寫得慢啦。我想講買阿成嘅書係最抵嘅。我想其實咧，如果我相信哥都你唔會有人咁好心機數噶啦。其實阿成本書嘅字數係比我樓換樓多20% 以上。係啊，我即係第一本書80後百萬富翁嗰個係成10萬字嘅。你唔想數咧，其實只要你將我哋兩本書拍埋，然後睇下個字體邊個大啲咧，你已經知㗎啦。跟住後尾我係即係試過入嘅投訴嘅，試過人反映話啲字太細啊，太多字咁樣咧。係，所以我相信好少數作家係俾人話同而家我相信啲人買書通常都係話，你本書啲字鬼啊咁大隻咁多圖畫噴水，但係好少人投訴咧話你本書太多字。所以我戇居其實係。係。咁咪係足料啫，足料啊！咁所以變咗第二本寫嗰陣時咧，都因應翻個市場要求咧，我都即係叫自己寫少啲。咁啊，撳住自己嘅手啊！係真係撳住自己。原本諗住寫6-7萬字啊，唔好爆個思維要爆到一半咧，要辣翻轉。第一寫下咧，我預計咧應該可能收筆嗰陣時去到8萬字以上㗎。即係到最後原本我初初真係諗住6-7萬字完㗎啦。間唔中 WhatsApp 成個提佢收筆，好收有。真係要我即係其實嗰本書大概而家寫咗大半啦，過一半咁樣。咁預計8萬零字，咁希望可能臨尾 cut 翻啲咁樣8萬字，因為要個字數適合咁樣，大家可能睇得舒服啲咁樣。今次嘅字體要用大少少。係用大少少啊！我都會叫出版社即係調整翻呢樣嘢係。係啊，咁我自己就都有本書就2月尾出啦。係喎，嚟料喎，喂，其實好期待喎，大家都。好期待啊！好期待啊！今次我哋講一個大家好有興趣嘅 topic 係關於日本嘅。日本。大家諗到啲咩先？日本，我諗到，但係我唔敢講，我要顧住 image 咯。我哋呢啲好正氣嘅，我哋係講關於日本。樓啫，好彩你講先啫，我爭啲噏咗個字出嚟啊！係啊，你講個字出嚟啫，我爭啲想講其他嘢。我哋呢個係我哋嘅第一步，我哋有個好全盤嘅策略。係，不過講咗樓先。講咗樓先，日本樓啊，林 Sir 強項啦。咁點解日本樓咧又？其實因為咧近排實在太多同學仔問我咧，海外有乜物業好投資啊？咁所以我就揾咗一個好好嘅幫手，到時你買本書就知㗎啦。咁應該2月尾喺書局面世啦。咁其實佢俾咗好多寶貴意見我，咁同埋我喺書入邊都揾咗幾個唔同真實喺日本買過樓嘅朋友仔，即係買過好多間。係最緊要呢啲啦。share 翻佢就講。林 Sir 強項啦 ，share 啲真實經歷，大家都好想聽呢啲，因為成日睇埋晒嗰啲書係啲咩理論啊嗰啲咁嘅嘢，咁變咗喂你都未必係攞到嗰個好實戰嘅經歷，變咗實戰係最緊要嘅係。係咯，咁係咯，今日就以2本贏作結啦。贏啊！係啊，馬年恭祝大家贏多啲，馬到功成，日日都 sell 自己啊！好啊，好衰啊！好就咁啦，好，下集再講。